係啊，香港 equivalent 嘅嘢就係大佛同埋嗰個觀音像咯，喺大埔嗰個。歡迎翻到嚟咧，呢個北海道東京 Vlog 已經第6集啦。咁咧今集咧我就會延續翻我哋上集呢個動漫嘅主題，因為咧我哋尾二嗰日啦，朝早咧就去咗橫濱嘅 Gundam Factory，咁去睇呢隻咧1:1嘅元祖高達。咁呢個展覽咧係由2020年尾開始嘅，咁當中咧因為 Covid 其實都 extend 過幾次嘅，咁啊不過咧終於要喺今年嘅3月尾咧就會完結噶啦。嗱，入場費方面咧，我哋就一早喺上網咧買咗飛嘅。咁除咗入場費嘅1650 yen 之外咧，我哋都另外買咗一個可以上去 Dock Tower 去近啲睇嗰部高達嘅嗰個門票。咁嗰個咧就係3300 yen 嘅。上去睇高達嘅過程就好簡單嘅，到我哋嗰個時段啦，就跟住工作人員講咧，就排隊，然之後搭 lift 上去。咁啊，總共有2層嘅，一層就睇佢個頭，一層就睇佢嘅身咁樣。咁啊，跟住一路行，一路就係影相咁就得㗎啦。好，咁我都唔講咁多啦，即刻俾大家睇下嗰個高達喐嘅時候係咩畫面啊！ F00 ガンダムのマグネットコーティング稼働実験を開始します。総員配置についてください。マグネットコーティング稼働実験開始まであと10秒。唔會。哇！出動嘅音樂啊！係啊。ミッションコントロールより発令。これよりマグネットコーティング稼働実験を開始する。ガンダムは待機モードへ移行。速やかに待機モードへ移行せよ。了解。待機モードへ移行する。Confirmed. ATC is up and running. マグネットコーティング性能が予定通りならガンダムの動きがさらに加速されるはずです。この後高機動タイプへの換装もありますよね。あんまりスピードが上がると乗っているこっちの身が持たないけどな。エンコーダーパルスは正常です。 The torque value does not exceed the limit. ガンダムの各干渉クリア、問題ありません。現在のステータスを報告せよ。 All waters are ready and good to go. 同埋我覺得佢有出場出擊嗰個音樂正咯。緊張喎呢啲音樂。哦。我諗大家都聽得出我當時係幾咁興奮啊！佢呢個高達嘅表演咧，喺唔同嘅時段咧，係會有唔同嘅 version 嘅，會有唔同嘅聲效啦，同埋動作等等。咁同埋去到夜晚咧，佢嗰個版本就會開晒燈咁樣嘅。咁所以咧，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可以趕去睇下夜晚嘅 version 會係點。咁所以咧，我哋就上去睇咗一次啦。咁中間咧就出去睇翻嗰啲展覽啊，同埋紀念品。咁啊一陣出嚟咧就再睇第2次。嗱，佢嘅展覽咧就主要係關於佢哋當時係點樣砌呢部咁樣可以喐嘅1:1高達出嚟啦。咁同埋咧就會 showcase 下唔同年代嘅呢個 RX-782呢部高達嘅模型，即係嘅版本出嚟。咁啊紀念品店咧亦都有好多只係呢個Gundam Factory 限定嘅模型嘅。咁所以我當時都忍唔到手，就真係買咗一部。所以咧，如果大家係高達迷又未嚟過嘅話咧，咁真係要嚟一次，即係值回票價㗎。我自己覺得。
咁啊，如果你唔中意高達嘅話，其實我都覺得可以嚟下嘅，因為可以應該都會明白點解啲人咁中意高達咯，我覺得就係。Cockpit door lock secure. G6 可動デッキ3枚ポート閉鎖完了 Release the bridge. Power system stable. 出力異常なし Gundam. ミッションコントロールからガンダム聞こえますか？こちらガンダムよく聞こえている自動姿勢制御装置を起動させてください。了解自動姿勢制御装置を起動するガンダム起動 Confirmed. ABC is up. 現在のステータスを報告せよ。 All motors are ready and good to go. 両足の減速機は異常ありません No problems found in the wing electric. 健康弾パルスは正常です No problems found in the linear range. 前方などトラック異常解決。ガンダムの各部干渉はクリアです The torque management is delivered. メインカメラユーンさんどちらとも異常なし Please start testing the manipulator preparation. Operation system will activate. 自動に切り替える3 Our output has returned to normal. 機体ナンバー RX78F00 ガンダム起動。係啦，咁所以咧就大家睇到呢個就係另外一個版本啦，就係佢指天嘅呢個版本嚟，咁所以係我覺得至少要睇2次啦，即係你嚟到嘅話。咁啊，其實我啱啱咧就我咪話我買咗部高達嘅，咁我就順便喺呢條片咧就做埋嗰個開箱啦。嗱，其實當時我買嘅呢一部高達咧就係呢個橫濱 Gundam Factory 限定嘅超合金嘅模型。咁啊，因為佢就真係好有型啦，我只能講就係，同埋佢係即係做工，你見到佢擺設出嚟係超靚咁樣啦，咁所以我都忍唔到手，係就咁買咗嚇。價錢方面咧，佢一部就係22,000 yen，咁啊依家換翻港紙就大約千零蚊到啦，咁所以我就覺得係值得嘅，係啦，因為佢係真係整得好靚啦。關節啊嗰啲啊全部都做得好好啦，咁同埋佢仲可以入電池添，對眼會發光嘅可以，咁所以係我自己就覺得係值得呢個價錢嘅。咁當然呢啲就大家呢啲個人感覺啦嚇。
嗱，配件方面咧，佢都好齊全嘅，咁啊包括咗當時卡通片即係佢哋使用過嘅大部分嘅武器咧，就除咗呢個流星錘啦，咁有雷射槍啦、盾牌啦、2把嘅雷射劍啦，咁同埋有火箭炮，咁同埋仲有10隻手啦，俾佢揸佢唔同嘅武器啦，咁同埋仲有個地台咁樣嘅添，咁所以係好齊全嘅，我自己覺得。其實我細個嘅時候係超中意砌高達嘅，即係我諗我當時最高峰咧，可能即係包括埋嗰啲BB 高達 size 嗰啲啦，其實可能有50幾部，即係當中仲有好多部係1:100同埋 MG 嘅，咁啊使咗好多錢喺呢個高達模型度，咁啊終於咧有一日就即係開始即係因為搬屋啦，咁所以就開始要掉啦或點樣，咁其實佢哋都開始啲零件啊開始甩啊、剩啊、斷啊咁樣，咁啊所以其實係我依家屋企咧係已經冇晒嗰啲高達㗎啦，咁啊但係我就知道我人生咧應該要擁有一部嘅，就係一部咁大把，咁我相信就會係呢一部㗎啦，咁啊係啦，係一個里程碑嚟嘅，對於我嘅人生嚟講。係啦，咁呢條片咧都差唔多嚟到尾聲啦。咁咧下一集咧就會翻去個旅程嗰度。咁相信咧就會係呢個北海道東京之旅嘅呢個 series 嘅最後一集嚟嘅。咁所以咧大家記得要 comment、like、share、subscribe 咁啊睇翻呢一個呢個旅程嘅最終大結局會係去咗啲咩地方。咁啊基本上就係咁樣啦。咁我哋就下集再見啦，拜拜。